Hello，小朋友，我係 Connor 老師啊。今日我哋講嘅故仔係冬眠旅館。小朋友啊，你知咩叫冬眠啊？係啦，原來咧有啲小動物咧喺冬天嘅時候咧需要透過瞓覺嚟過冬㗎，喺春天嘅時候再醒返。呢個行為咧我哋就叫冬眠啦。咁我哋一齊嚟聽下冬眠旅館呢個故事啦。冬眠旅館，作者野志明家。田鼠太太屋企好大㗎，喺地底裏面有好多嘅房間。佢將收集返嚟嘅食物全部都放喺唔同嘅房間裏面，但係都仲有好多房間係冇嘢㗎。冬天就嚟啦，森林有好多嘅動物都要瞓覺，直到春天先醒返。呢個就係佢哋冬眠嘅季節啦。而田鼠太太咧係唔需要冬眠嘅動物啊，所以佢就覺得有啲寂寞啦。佢就諗。當其他動物都瞓晒覺嘅時候，咁我咪好悶咯。係啦，不如請大家一齊嚟我屋企住啦。所以田鼠太太就決定將冇嘢嘅房間改造成冬眠用嘅旅館。最先嚟報道嘅咧係花栗鼠先生。哇，你行李咁多嘅？田鼠太太就話啦。喺冬眠嘅時候，我有時會起身食飯㗎。呢啲全部都我為呢個冬天準備嘅嘢食嚟㗎。花栗鼠先生就話啦：田鼠太太，呢個俾你啊！花栗鼠先生咧就俾咗一啲橡果同埋松果俾田鼠太太作為住宿費，然後將行李塞滿晒成間房啊，然後佢就心滿意足咁瞓着咗啦。小朋友，你會問到花栗鼠先生喺邊啊？睇下佢所有嘅嘢食嘅上面，有隻花栗鼠喺度瞓緊覺啊！好啦，突然間出邊有人敲門咯喎，有兩隻圓碌碌、肥嘟嘟嘅睡鼠，佢哋就話啦：可唔可以俾我哋兩個一間最細嘅房啊？然後咧，佢哋就將佢哋摘到嘅提子俾田鼠太太作為住宿費。但係田鼠太太就有啲擔心，就話啦：你哋兩個瞓埋同一間房，會唔會太逼啊？我可以俾兩間房你哋㗎喎。睡鼠兄弟咧就聽完之後就嘻嘻咁樣笑啦。佢哋就話喺冬天嘅時候，我哋乜都唔食㗎，而家淨係食到好肥咋。然後細佬就話啦：係啊，到咗春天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瘦㗎啦。如果房間太大嘅話，我哋會瞓得唔安樂㗎。同田鼠太太講完之後，兩兄弟就塞喺一間房裏面，好舒服咁瞓着咗覺啦。突然間出邊好嘈啊！係咩動物嚟㗎？田鼠太太一開門一望就話啦：到底發生咩事啊？眼前就出現咗蝙蝠軍團啦！佢哋就話：我都想住喺旅館裏面啊！田鼠太太就話：哇，咁大班蝙蝠啊！冇問題嘅，入嚟啦！但係大家要分開住喎，小心啲啊，唔好推啊！田鼠太太仲未講完，啲蝙蝠已經湧晒入旅館裏面啦。蝙蝠就話啦：哎呀，你唔使擔心啊！你睇下，果然同我哋諗嘅一樣啊！喺度過冬係最啱噶。講完之後，蝙蝠佢哋就揀咗地下走廊嘅天花板啊！佢哋唔係揀房間住啊，佢係揀喺地下嘅天花板。只要係又暗又安靜嘅地方就啱晒我哋啦。田鼠太太望一望佢哋話：如果你呢度啱嘅話，我呢度都有位嘅。不過睇嚟大家冬眠嘅方法都唔一樣啊，個個都有啲特色嘅。田鼠太太總算係大開眼界，佢自言自語咁講啦。然後田鼠太太就決定去廚房裏面望一望所有小動物俾嘅住宿費。哇！你睇下，有提子啦，有橡果啦，有松果啦，所有唔同嘅果實啊！田鼠太太望到好開心啊，佢就喺度笑啦。不如我用呢啲果實嚟整好好味嘅點心同蛋糕啊！突然間喺呢個時候，佢聽到一把聲就話：喂，聽唔聽到啊？喂！
田鼠太太就轉頭一望，嘿，喺好細嘅窗上面，出邊有一對好大嘅眼啊！佢就聽到出邊嘅眼睛同田鼠太太就講啦：喂，快啲開門啊喂，交出旅店裏面嘅所有客人啊！原來出邊係有隻狐狸啊！隻狐狸舐舐味就話啦：我喺度諗緊點解揾唔到小動物㗎？原來都跑晒入呢間酒店裏面。快啲啊！快啲將啲客人交出嚟啊！我要將佢哋食晒佢。田鼠太太好驚啊，連嘢都講唔到啊！然後狐狸先生繼續講：如果你唔交出啲客人，我就會拆咗你間屋㗎啦！突然間，哇！狐狸先生大叫喎！就喺狐狸先生準備搞破壞嘅時候，狐狸俾人的起咗啊！跟住就有一把聲音就話啦：嘿，我都係呢間旅館嘅客人嚟㗎，係咪有事揾我啊？企喺佢眼前嘅係露出滿口大牙喺度笑緊嘅熊媽媽。狐狸俾熊媽媽嚇親啦！然後就一支箭跑咗啦。田鼠太太就話：多謝你啊，熊媽媽，好彩有你幫手咋。熊媽媽就拍拍隻手就話：唔使客氣。你都有冇我哋可以住嘅房間啊？田鼠太太諗一諗就話：有啊，我哋都有俾你哋住嘅房間啊。如果你哋唔嫌棄嘅話，田鼠太太將原本放雜物嘅樹窿都清潔乾淨，然後邀請熊媽媽兩個 BB 同埋熊媽媽一齊到門口裏面住。佢就話啦：我就唔收你住宿費啦，不過熊媽媽，我有一個小小嘅請求啊。田鼠太太就拎咗畫筆同埋畫板，就有啲嘢就想同熊媽媽講喎。熊媽媽就笑住就話啦：哎呀，呢啲小字就包喺我身上啦。睇下熊媽媽整咗啲咩啊？原來熊媽媽用佢隻手嚟做咗手印啊，然後就寫住大熊頭縮中，裡面有熊㗎，所以咧你哋要乖乖地，唔可以欺負裡面嘅小動物啊。呢個時候落雪啦，冬天到啦。自此之後就冇人再嚟酒店裏面搞事，好彩有全新嘅招牌啊！咁仲有狐狸先生點解冇再嚟嘅？就因為田鼠太太好好味嘅堅果蛋糕，所以咧佢就唔再嚟搗亂啦。呢個冬眠旅館嘅故事就去到呢度，希望小朋友都鍾意啦。小朋友啊，嚟睇下有啲咩動物係會冬眠，有啲咩動物係喺冬天唔使冬眠㗎啦。下一堂再同 Connor 老師講啊。好啦，今日嘅時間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